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買咗一樣好貴重嘅嘢，係關於架車嘅，就要開箱啦。就係咩咧？就係 iPhone 17 Pro Mini 啊！講明先，唔係 Pro Max。冇錢，我係冇咁有錢，所以我買嘅係 Pro Mini，就係呢一個啦。依家我係睇下佢外面先啦。首先咧，佢外面就好似一個即係嗰個手機嘅樣啦，就用金色嗰啲邊嘅，金色。然之後咧，外面咧就個盒就係用呢啲黑色嗰啲皮咧，就去整成一個盒出嚟嘅。係啦，全部面都係咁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度佢有寫佢個名嘅，叫做全網通 S17 Pro Mini。原來唔係 iPhone 啊，係 S17啊，唔係 iPhone 17啊，係 S17 Pro Mini。係啦，因為咧對應翻到係架車啦，就唔需要用橙色，記得用黑色比較襯啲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寫明浸水之後冇得用嘅，係啦，即係話係冇話咩防水功能啦。依家係時候正式開箱啦！哇！就係呢一個啦，部手機真係好細啊，係咁細嘅咋，真係好細。而家拎出嚟，哇！就係咁樣啦，部手機，細細部，真係好爽啊！呢個就係個主體啦。佢咧係真係手掌咁細嘅啫，係啦。而佢呢啲就係幾好嘅，係啦。因為又有保護膜啦，就唔搣住啦。前面呢度咧就係用翻用翻 iPhone 17 Pro 嗰個嘅，即係參考翻佢啦，就都係用翻呢個長方形嘅鏡頭啊。呢一個咧就係其實咧，呢三個鏡頭咧唔係全部都係真嘅，真嘅只係呢一個，其他呢兩個都係假嘅。係啊，我聽人係咁講。然之後呢一個就係閃光燈啦。其他呢兩個就唔知啦，應該都唔係真嘅啦，主要。下面咧就寫咗係啦，都係寫翻 S17 Pro Mini 啦，進網許可係啦。數字移動電話機嘅叫，依家我哋要正式開呢一部機啊，係啊，應該係撳呢一個 Welcome， 係 Welcome 嘅字面啦，就冇話係啦。好，呢個就係主畫面啦。但係佢日期係錯啊！發現2月9日星期日，咁唔係啦，今日唔係2月9號啦，同埋好似2月9號唔係星期日嚟。佢咁嘅嘢啊，就係咁樣啦。有聲喎佢，佢就係有啲啦，時鐘啊、日曆，係咯。就有 WhatsApp 喎，我以為仲係 WeChat 添。同埋佢有好處就係碌到最後一頁咧，佢一咁樣繼續撥落去就會去翻主頁面嘅。即係我手機係冇呢個功能，節省咗時間啦，都係唔錯嘅。至於我呢個 Poco 咧，都係冇呢個功能嘅。呢個幾好嘅，唔錯。佢順暢度咧都幾好嘅，係咯。幾靈敏下，依家我哋設定翻做繁體字同埋香港版先，因為依家佢都係用簡體啊。我轉翻到繁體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，依家咧就轉翻做繁體字啊，但係咧就未插卡，所以時間咧都仲係未啱嘅。客服就話俾你知話插翻卡時間就會啱翻嘞喎，係啦。
咁大家卡咧，插卡呢啲嘢，咁就下一集我先試用啦。係啊，下一集之後我會拍一集嘅試用嗰啲，即係試用呢部 S17 Pro Mini 嘅片咧，就試下睇下YouTube 啊咁樣，咁跟住就主要介紹下有咩功能。咁同埋咧，我發現咗咧，隔離之後咧，就都係模仿翻 iPhone，其實係幾先進嘅設計，好多手機都冇啊。咁包括我本身部手機都係冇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即係你唔好話迷你手機，你普通手機都未必有一個快，其實係一撳即刻影相咯，拍照功能咯。咁其實咧，好就而家係超越咗好多手機啦，所以係唔錯嘅其實。咁係咯，咁依家仲有個繁體咁幾好。咁試下睇下地圖先我哋。睇到打去未插卡嘅原因，應該未插卡嘅原因，所以咁樣咯。係啊，咁但係 OK 嘅其實。咁係啦。咁同埋咧，上咗一日咧就好似有個膠囊係咪？哇！咁其實咧一入設定咧，但係佢依家好似用油，其實唔係嘅。嗱，一打開係會即刻嗱，至於呢一個咧，一打開係會冇咗嘅。嗱，即係個膠囊係佢自己設計啦。咁而家有嘅嘢就係佢自己整翻上去，都其實幾還原嘅都，即係算係好還原嘅。咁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手機嘅功能啦。咁幾好嘅，咁同埋啱用咗10幾分鐘咁，依家有冇10幾分鐘？咁依家應該90幾左右咯。即係啱啱開始拍嘅時候就係咯，好啦，咁就係咁。係啊，同埋除咗手機之外咧，咁呢個盒咧，咁仲有嘢，可能唔記得講。嗱，首先有呢個，佢竟然有送電話殼，透明嘅電話殼，不過係正常香港買唔到啦，即係要翻去應該華強北嗰頭就有咯。咁係咯，咁呢個。咁然後咧，佢仲有充電線，係咯，充電線啦，手機繩啦，呢啲叉電嘢，咦，原來有線，原來佢有針俾佢換卡嘅。咁呢度有個說明書係啦，咁個卡係啦，呢個換卡嗰啲啦，咁就係咁嘅嘢。咦，仲有保護膜喎，不過佢本身都有噶啦，佢本身應該係咯，佢本身有噶啦，咁就係咁啦。今日咧就到呢一度為止啦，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一部 iPhone 17？唔係S17 Pro Mini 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咧？就覺得啲功能 O 唔 OK？咁下一集我會詳細拍一個試用，咁可能試下即係插下卡之後試下睇 YouTube 啊，跟住即係揾翻到段片啦，然之後再係啦。睇下啲 Google Map 啊嗰啲，就睇下 O 唔 OK。好啦，咁中意嘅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，記得訂閱我哋啊。係啊，之前無人機失敗片有1000幾人睇過，多謝大家支持啊。好，咁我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